就收市之後會出嘅，咁就係恒指個季檢啦，就下會出爐啦。咁就誒，循例講一講有啲咩大行出嘅報告，有啲預測咁樣。唔係喎，今次我引述另外一份係啊，就係富瑞，富瑞咧就預計啊嚇，咁就中芯國際啦，即係九八一啦，中星控股八八一啦，協鑫科技3800啦，同埋藥明康特2359係啦。佢話成為藍籌新季機會咧，就都有啲高嘅。咁佢另外仲有 list 咗4隻股份，佢話啊都可能獲納入嘅機會比較低啊嘛。咁就例如咧，龍源電力916啦，咁啊華潤電力836啦，海爾智家6690同埋京東健康6618咁樣，即係可能佢想 list 一堆，即係有啲機會睇會唔會爆冷咁樣。咁就你自己有點睇？包圍咯，係咯，你自己覺得邊啲即係機會大啲？當然啦，今次富瑞嘅報告係有啲新意嘅，即係對比京東中金嗰份啦，因為中金我諗過去幾次睇，我知道都係嗰啲，都係嗰扎啦，即係其實改少少一兩隻字就可能就出過啦。咁但係今次富瑞就 list 咗啲比較都特別啲嘅，先提到可能有中三、有協鑫科技等等。當然我覺得個機率其實特別，可能譬如協鑫科技呢啲應該唔係太大機會嘅，因為其實嚴格嚟講，點解而家啲大行對季檢 可能 list 嗰個 潛在名單越嚟越長咧，越多咧，因為可選嘅範圍多咗啊嘛，因為大家都知道就係你預期恒指納嘅隻數會多咗啦，係啦，範圍啊行業覆蓋度都闊咗啦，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好多隻或者係可能佢喺嗰個行業裏邊係有個龍頭代表性嘅都有呢個可能性嘅，咁但我諗實際都要考慮埋真係嗰個交投同埋個市值啦，呢兩個係最原本要考慮嘅條件啦。咁如果以翻譬如協鑫科技為例，其實佢而家個市值都係大概七 百億度咧，我覺得唔係話真係大得咁搞慣，因為大家都知道就係雖然話可以揀嘅股份開始多咗好多，但係近呢幾次大家都知道平均應該都要起碼1000億樓上咧，先至有呢個考慮嘅條件嘅。咁所以你話佢而家都係得嗰可能700億度，我覺得又好似爭啲咯。即係如果以翻咁睇個機率，真係未必太高嘅。咁我覺得就 變相都係一啲一眾嘅大嗰啲啦，即係啲新經濟啊大嗰啲啦。但係我覺得而家其實嚴格嚟講啦，無論股邊一隻入都好，或者邊一隻啊即係走啊，應該冇乜嘅啦。我諗今次因為不斷係加數目嘅啫。咁但係我覺得其實過咗講，我覺得嗰個炒作性就應該越嚟越少嘅。因為正如記得對上幾次都有講過，就係揀嘅隻數可能多咗啦。咁你 資金咪都係得咁多，或者近期資金再少嘅添嘅，即係成個市都見得到啦。咁所以每一隻可能有流入偷步炒個機率咧，其實就可能分到都比較薄嘅。咁所以呢個因素嚟講，我覺得炒一啲恒指新貴咧，其實就唔係話咁值得咯。甚至乎其實你見到市場嗰個對相關嗰個熱衷度都幾低嘅，即係其實講真句唔係你講我都未必記得今日貴。咁所以我自己就唔係話太建議，即係甚至乎 我諗長遠即係無論得唔得都好啦，可能假設全部入晒都好啦。咁但係我諗之後有冇得升咧，其實都講好多次係最主要睇基本因素啦。如果你話嗰個盈利前景強嘅，哪怕你唔係藍籌，其實都係有得升嘅。咁就算已經就前景唔好，即係業務前景唔好嘅，你入咗去咪又係跌，即係嗰啲海底撈嗰啲都見得到啦。咁所以我覺得又唔係一定入咗就可以好好強咁樣嘅。咁所以我覺得炒作性可能會有咯，但係真係好短同埋係好睇得到你捉得中唔中咯，呢個係幾難嘅，咁所以我諗暫時就唔係話特別建議呢個動作先。係，根據過往幾次，好似一般都係等佢即係公佈完個結果，如果真係有啲爆冷嘅，咁先有啲資金追捧下，咁啊搏下有啲即係資金追入咁樣咯。咁係啊，如果一早已經預計好晒，就哦已經預咗啦。冇乜特別嘅嗰啲人，通常都係咁樣。